Hello，我哋今次由上海搭高鐵嚟到杭州東站，全程大約50分鐘，一出閘就去搭地鐵1號線，搭多5個站去到豐喜路，揾 B 出口就去到我哋今晚要住嘅酒店啦。我哋今次住喺城市西遊里酒店，喺正地鐵出口隔離。佢同浙江酒店係同一個入口，不過佢有獨立 check in 嘅地方。呢間酒店嘅特色就係以西遊記為主題嘅。呢兩格分別係廁所同埋浴室，洗手嘅地方呢就係冇門嘅。我哋今次住呢就680蚊一晚，可以住到4個人。酒店都準備咗啲生果請我哋食。第二朝我哋就搭咗1個站地鐵去到龍翔橋，準備我哋去西湖嘅行程啦。不過當然就要食咗早餐先啦。我哋嗰日食咗入選米芝蓮指南餐廳嘅半方春煎餃。嗰日係平日嚟嘅，我哋大約朝頭早9點幾到呢，條龍都唔算好長，等咗一陣呢就有位啦。佢啲煎餃出名皮薄底脆，我哋仲試咗鹹甜豆漿、肉末粉絲湯。嗰日埋單都唔使50蚊人民幣啊！食到咁上下，我就去揾湖濱88去準備我嘅漢服體驗啦。經過湖濱88順便入去睇下啦，發覺嗰度都幾多有關動漫嘅鋪頭㗎。不過要上韻嫻漢服呢，我哋就要去商場隔離一棟公寓嗰度搭 lift 上到8樓。佢就好似係一個住宅單位裏面咁，唔算太大間，裏面就有幾個呢啲架呢，裝滿晒唔同嘅漢服俾你揀。想慳時間嘅話呢，可以喺美團嗰度睇定你中意邊一個類型嘅衫。我自己呢，就中意嗰種叫做小唐風，揀好衫之後就有人幫你換衫，跟住呢就化妝整頭。有潔癖嘅朋友就未必咁適合喺度俾佢幫你化埋妝。佢個妝都化得幾厚，咁抹面抹嘴嘅時候就要小心啦。抹甩咗呢，睇落個色差就會幾明顯。最好就係10點鐘過到嚟，就唔使等咁耐，大約個零鐘就完成。A few moments later，搞掂晒啦。暫時呢，我仲喺啲城市嘅景嗰度啦，所以可能就唔係好襯。我而家覺得呢個頭係有啲重嘅，咁但係佢啲頭飾都整得唔錯啦。我要趁個頭未亂，個妝未變之前呢，影多啲嘅。其實喺湖濱88嗰度轉個圈行出去呢，就已經係西湖噶啦。我哋就向住5公園碼頭嘅方向行，途經一個叫做松鼠餵食區，真係有隻松鼠喺度。而家呢，我哋就去第一景，就係三潭印月啦，就要搭船過去嘅。咁西湖十景呢，我哋今次就唔去晒咁多，因為都好遠嘅。我哋就揀咗一啲，一陣間呢就逐個介紹俾大家。我哋喺5公園碼頭嗰度上船。搭呢啲船就去到三潭印月個島，叫小瀛洲島。而家開船啦，去緊三潭印月嗰度。我哋搭呢一款船就70蚊人民幣一個成人，係包2程船同埋島上面嘅入場費。回程嘅話呢，你可以揀唔同嘅碼頭嗰度落船。其實呢個三潭印月呢，我相信係夜晚嘅時候個月亮出咗嚟呢，先睇到嗰個效果嘅。話說呢個湖中間有3座明代起嘅石塔啦，因為個塔裏面有好多窿窿呢，所以啲燈射出嚟嘅時候就會見到好多小月亮喺個湖面，你都分唔到佢係真定係假。而佢亦都成為咗1蚊人民幣紙幣背面嘅風景圖案。喺島上面都有唔少嘅紀念品鋪，買啲杭州嘅特產，包括有藕粉同埋呢一個爐烤燒餅。我哋都試咗一塊，佢係即做即烤，拎出嚟呢係熱辣辣㗎。當然唔少得就會有雪糕食啦。佢呢度出名嘅味道呢，就係西湖龍井味啊，我覺得都幾有特色。離開呢個島嘅時候，上船佢就冇再 check 你船飛。我哋今次就揀咗去花港觀魚嗰個碼頭落船。呢程船大約5分鐘到就到啦。花港觀魚顧名思義，即係有魚睇啦。嗰度其實有好多條鯉魚嘅。石碑上嘅字係康熙皇帝下江南時候題嘅。你會留意到個魚字下面寫成3點，唔係4點。
寓意啲魚可以自由自在喺水裏面游水。一落船呢，我哋就去咗第二個景點，就係花港觀魚啦。跟住呢，再行多10分鐘到就會去到雷峰塔。不過呢，都係時候坐低休息下，同埋揾啲嘢食啦。我哋晏晝呢，就嚟咗喺雷峰塔附近嘅餐廳啦，佢叫做李白蟹啊，嗰度食啲有蟹粉嘅嘢。咁我將會就試嗰個蟹粉麵嘅。而家呢，就等我落嗰啲蟹黃落去啲麵嗰度先。呢度仲有鮑魚滷肉飯，同埋一個蟹黃加蝦嘅麵。我哋就嗌咗一個芋泥嚟做甜品。啲麵呢係可以加㗎。食完嘢，我哋就上雷峰塔參觀啦。佢就喺西湖南岸嘅直照山嗰度嘅，係一座佛塔，以前就叫做皇妃塔。舊塔呢喺1924年嗰陣時已經倒塌咗啦。2002嘅時候再重建，就做成一啲現代嘅設計。佢係有電梯同埋有 lift 㗎。喺唔使任何腳骨力之下呢，你就可以上到塔頂5樓嗰度啦。落返嚟嘅時候，你可以選擇搭 lift 或者行樓梯都得嘅。呢個塔亦都因為喺《白蛇傳》裏面，佢成為咗法海鎮壓白娘子嘅地方而聞名。跟住我哋就用電瓶車代步，繼續遊覽西湖。我哋上咗嗰啲電車啦，不過呢條路非常之窄啊，兩邊都好多行人咯。呢啲車呢，只要有位你就可以截車噶啦。我哋頭先喺雷峰塔嗰度呢，因為比較多人落車啊，所以呢就容易有位上車。我哋叫搭一個站啦，去另外一個景點叫做曲苑風荷。夏天嘅時候呢度開滿荷花，相信會係非常之靚。而家就接近日落嘅時間啦，咁我哋都係喺個西湖邊嗰度行緊啦，就去緊嗰個電橋殘雪。其實西湖總共有3堤，分別係蘇堤、白堤同埋楊公堤。白堤係同白居易有關，佢係由西面嘅平湖秋月去到東面嘅斷橋殘雪。呢個平湖秋月係中秋嘅時候西湖睇月亮最靚嘅地方。至於蘇堤係蘇東坡起嘅，蘇堤春曉係西湖十景之一。頭先我哋由雷峰塔搭到去曲苑風荷嗰段就係蘇堤啦。呢度就係斷橋殘雪，佢都有因為《白蛇傳》裏面許仙同埋白娘子喺斷橋相會而聞名。我哋嗰日都叫做經過2個堤同埋7個景點。如果要圍住西湖行一個圈，總共有15公里。夜晚嘅時候，我哋去返銀泰 Inn 77嗰度飲呢一杯山下奶士。佢係一個有藏區特色嘅酸奶品牌，有唔同嘅現製奶飲品。佢強調高原山野嘅概念，部分嘅產品牛奶係選用牦牛奶嚟做，比普通牛奶更加香醇。飲完嘢之後，我哋去返銀泰 Inn 77嗰度行下。嗰度都有唔少嘅精品店，而晚飯我哋就去咗呢啲巷仔裏面一間叫做山下間嘅酸湯牛肉火鍋店嗰度食嘢。呢度嘅特色就係貴州非遺紅酸湯底，用咗傳統工藝釀做紅酸湯，唔係普通嘅番茄湯咁簡單。佢暫時喺北京、成都、鄭州同埋杭州都有分店。佢有唔少嘅材料，包括係蔬菜同埋菌類，都係嚟自貴州嘅山區。我最推介呢個係野菜糍粑，外脆內煙韌，非常之好食。食完嘢之後，我哋搭返1個站去豐喜路。其實我哋酒店附近就係武林夜市啦，嗰度有一間好大嘅按摩鋪頭，叫做湖上春雨。行咗成日，梗係要按下摩鬆下啦。佢仲有呢啲免費小食送啊！第二朝，我哋就去咗酒店對面嘅鞋兒巷嗰度行下。呢度啲建築物亦有保留江南特色，不過佢呢度而家亦都成為杭州出名嘅文青小巷，可以揾到精品店、麵包店同埋唔少嘅咖啡店。我哋嗰朝喺呢間麵包鋪嗰度試咗佢幾款鹹味嘅麵包，食落都好新鮮同埋好好食。跟住我哋就去咗呢一間叫 Parking Coffee 嘅咖啡店嗰度試飲佢啲咖啡。佢呢度嘅咖啡師係攞咗世界咖啡師大賽中國區嘅總冠軍。我哋飲咗呢個2杯嘅日落珊瑚海 set，同埋2025年世界咖啡大賽冠軍 set。
飲完咖啡之後，係時候去食我哋預約咗嘅宮廷宴啦。我哋就 call 車去，但係呢，如果搭地鐵都可以去黃龍洞站嗰度落車。我喺食嘢期間入咗去佢個化妝間嗰度，發覺佢都有幾多漢服俾大家選擇㗎喎。如果想嚟呢間宮宴，記得2個禮拜前喺小程式嗰度預約定。首先呢，就介紹下呢度有幾味前菜先啦。咁就茶嘅話係西湖龍井。咁跟住呢度有啲糕點咧，就包括啦係有呢個楊梅糕同埋黑芝麻嘅驢打滾。另外咧就有一啲毛豆同埋咧海苔嘅花生。佢都準備咗一杯好似酒精飲品啊，其實係有3度嘅酒精，所以小朋友就未必可以飲啦。孝奉母時，母曰無味，劉安以。佢係會用到投影向你介紹下一味菜。而家咧，我哋開始宮廷宴嘅第一味餸啦。呢個就係一個豆腐湯嚟嘅。第二味就係一個燒乳鴿。嚟到杭州就梗係要食佢呢度出名嘅名菜。冬瓜肉。仲會連埋少少飯一齊食，等你冇咁油膩。今日呢個午餐呢，就係12點左右開始啦。咁但係如果你想打扮啦，着嗰啲漢服啊 set 頭化妝呢，你就可以係10點至11點半嘅時候嚟，亦都唔需要預訂啦，可以即場就俾錢。如果係唔化妝，淨係 set 頭加換衫呢，就應該係100蚊人民幣左右。咁我由於琴日已經試咗啦，咁跟住時間關係呢，所以我就自己喺淘寶買咗套漢服，咁啊整下個頭呢，咁希望呢就更加融入今日個宮廷宴嘅。我覺得係有呢啲扮相呢係襯啲嘅。呢味呢好似個湯咁呢，其實係一啲花膠，裡面有啲肉碎啦，好似係番茄味，咁啊輕微辣，我覺得唔算辣嘅，小朋友都應該食到嘅。之後嗰味就係蝦。跟住就有麵同埋甜品。每一碟餸之間咧都會有表演睇。其實我哋今次嘅主題咧係長恨歌啊，佢個舞台設計都幾花心思啊，又有水，跟住有人出嚟派呢啲冰糖葫蘆，之後就有人喺度轉圈。吊威也都有，頭嗰2行係 VIP 座位，訂位嘅時候已經要俾全數噶啦。跟住呢就有3行嘅普通位，如果你夠早訂呢，你可以訂到普通位嘅第1行。食完宮廷宴之後，我哋就去返黃龍洞站，搭3號線去香積寺站，車程大約20零分鐘，我哋就去到一個叫小河直街嘅地方。佢係一條坐落於京杭大運河畔，仲保留住清末民國初江南水鄉風貌嘅老街。呢條街有好多充滿文藝氣息嘅店鋪，有咖啡店，仲有品茶嘅地方。所以話呢條街集合咗美食、風景同埋文創，亦都係老建築同埋新文化嘅完美結合。喺街嘅兩邊，除咗有一啲固定嘅鋪頭之外，仲有啲臨時嘅攤檔，賣嘅都係啲手工藝品。我仲見到一啲用孔雀毛做嘅首飾添。呢度亦都有一間真正嘅藝術館。行埋落呢啲樓梯就可以去到運河嘅河畔散步。河畔仲有楊柳樹，打卡真係一流啊！話咁快就要返香港啦，今次我哋就去蕭山國際機場搭飛機返香港。入咗禁區之後，見到有呢間南宋胡記，仲可以最後衝刺埋啲手信。希望你哋中意我今次嘅介紹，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米之油啊！我哋下段片再見啦，拜拜。